不嬲係好名貴嘅嘢，三十買啫嘛，唔係好多嘅啫喎，得80克。呢啲就係松果啦，每一格呢啲入邊咧得一粒松子嘅啫喎。而呢啲松果咧，並唔係生到密麻麻嘅喎。呢個人咧就爬上去收集呢啲松果啦，唔係淨係要爬嗰啲松樹喎，佢仲要喺個樹枝嘅最端端嗰度嘅喎。咁要鋸咗嗰一枝樹枝，咁你先至攞到啲松果。呢度呢啲松果咁辛苦採集翻嚟咧，得少少呢啲松子人嘅啫喎，咁艱巨先至可以收集到少少。怎會便宜呢？這樣就吃完了。為什麼這麼貴都這麼多人買，這麼難採集又這麼多人去採集呢？那是有原因的。黑絲體一個 antioxidant 可以對抗遊離基，它的飽和脂肪可以控制這個壞膽固醇，那又減低癌症風險，它對眼皮膚和骨的健康都有幫助，又可以控制兩種的糖尿病，它的蛋白質又可以令你成日都咁有 energy， 仲可以預防心臟病添。請你 like 呢個 video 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多謝。